嚟到喺高雄嘅最後一個朝早，為咗感受地道嘅早餐文化，所以我哋晨咁早就已經去到車站。打算試食一間老字號嘅早餐店，就係呢一間。我哋喺呢度食咗店裏面人氣嘅火腿蛋多士，同埋招牌紅茶。當然唔少得，仲有招牌嘅台式蛋餅。感受完地道嘅台式早餐之後，我哋就返去旅館嗰度收拾行李，準備展開我哋之後去台東嘅行程。執完行李之後，我哋準備告別呢一個帶俾我哋好多驚喜嘅高雄車站，去買去台東嘅車飛。但係對一個社交恐懼症嘅人嚟講，最好嘅就當然係用呢啲自助售票機啦，因為可以盡可能減少同其他人嘅接觸。買完車飛都差唔多時間啦，我哋拖住我哋嘅行李去到月台。正式向住台東出發。喺搭車嘅同時，我哋都不忘食多一餐。食埋呢個預先喺車站買嘅火車便當，然後過咗差唔多3個鐘頭，我哋正式抵達台東。到埗嘅第一個感覺，台東似乎都真係比我哋想象中都仲要荒涼。但係喺真正了解之前，都唔好妄下判斷。所以我哋先去到巴士站，打算先喺我哋嘅旅館嗰度放低啲行李先。落咗車之後，我哋再行多大概5分鐘左右，就嚟到我哋下榻嘅旅館啦。今次入住嘅旅館絕對適合預算唔多嘅旅客。房間雖然算唔上係大，但都總算幾骨子下。終於去台灣啦！安頓好行李之後，我哋發現到喺旅館外面可以租用嘅單車，唔使多講，單車騎士又要出動啦！不過由於差唔多有幾年冇踩過單車嘅關係，你見我都需要啲時間先可以重新掌握呢個踩單車嘅節奏，所以我哋之後就踩單車嚟到呢一間咖啡店，打算飲杯咖啡提一提神。尤其是對我呢啲即係路面經驗豐富嘅人嚟講，考牌需要2次嚟到，要喺個馬路上踩單車其實都有啲尷尬。尤其是啲人話台灣踩車都癲嘅嗰啲人。
話夠唔夠膽踩啊？係夠膽踩都唔知點分呢個係過得啊，唔過得。而喺完全唔清楚台東嘅交通狀況底下，我哋都總算安全抵達我哋要去嘅呢個景點——鐵道藝術村。其實台灣都有唔少呢啲廢棄咗嘅鐵路站，就好似我哋而家身處嘅呢個鐵道藝術村，原本係台東舊站，不過因為時間嘅變遷而被廢棄，而成個車站就留返咗落嚟，變成咗遊客打卡嘅文化熱點。而行多兩步，隔離就係鐵花村市集啦。嗱，呢一個就真係叫市集咯，即係前幾晚行嗰啲都係夜市啊，主要係賣嘢食咯。咁但係呢度就真係賣啲即係小品嘅藝術品啊、首飾啊。咁先有一個二手市集。除咗剛才嘅市集小店，呢度都仲有一啲特色嘅商店。不過要講到最標誌性嘅，應該就係呢啲當地居民掛起嘅燈籠。行咗咁耐，睇嚟都有啲肚餓喎。所以我哋就嚟到呢一間扒房食我哋嘅晚餐。喺呢一間略帶美式風情嘅餐廳裏面，我哋首先有沙律同埋紅茶作為頭盤，之後有酥皮湯，跟住主菜係有沙朗牛扒同埋烤蝦拌麵，最後仲要食埋個甜品珍珠奶凍。食完咁滿足嘅一餐之後，我哋就返去攞返我哋嘅座騎，慢慢揸返去旅館，然後準備我哋最後去台北嘅行程。